港人返深圳都會做啲咩呢？食飯、飲茶、玩波子機。今日真係好開心啊！仲中咗200粒珠添啊！食咗一個海膽嘅餃子，非常之好食，春卷亦都係超脆。咁呢間餐廳呢，都環境係幾唔錯，幾有特色㗎。咁廚房亦都係開放式啦，睇落就好乾淨啦。咁而小籠包呢，都係好多汁嘅，而呢度嘅羅漢果茶呢，就一路都係會加鹽住啦。之後呢，就再去4月30日新開幕嘅商場行下。咁呢度呢，就好多嘅公仔機嘅，咁但係我都係中意食多啲啦。咁買咗杯紅糖珍珠奶茶啦，咁啊繼續去食飯。完全係解放雙手呢，因為呢度都係全程店員去幫我哋燒嘅。食飽咗之後呢，繼續去玩波子機。咁今日真係好幸運啦，中咗200粒波子啊！中200粒嘅波子呢，就可以敲呢個中獎鐘啊！掌握咗個玩法之後呢，都幾易出大獎啦。咁周圍嘅人今日就唔算好多嘅，唔使排好耐都玩到。喺店入邊仲遇上咗我最喜歡嘅小熊貓啊！今日嘅戰績都唔錯啊！玩完之後就買蛋糕返香港啦，有我最中意嘅黑金味，終於買到你啦〜